歡迎收看我頻道啊！今日咧嚟到3號線嘅龍崗嘅丹竹頭啊，好耐都冇嚟啦，因為啱啱咧就喺龍崗嗰邊拍攝完。3號線龍崗站咧，我有個商場咧好中意去嘅，就喺 B 出口啦。嗱，就係呢個東部嘅星月天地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過嚟行下，同埋介紹下呢個商場啦。而家咧都7點幾啦，所以咧好多嘅本地人咧就翻屋企啦。呢邊咧其實就好似都好少香港人咧係介紹同埋過嚟呢個商場嘅。基本上大家可能好熟悉就話羅湖啊或者係福田啊嗰邊嘅商場啦。其實我就好中意嚟呢度嘅，因為呢個商場咧好大啦，同埋即係又係嗰句吃喝玩樂都好多嘅。而家咧就行住呢條隧道咧，就可以通往前面呢個商場㗎啦。呢度咧就係東部星月天地呢個商場啦。嚟到佢哋個外圍啦，見到咧佢哋有商場咧就有3層嘅。我而家咧就喺呢個2樓呢邊啦。見到從呢個地鐵站 B 出口咧，一直行咧就可以嚟到佢哋嘅入口啦。我就喺佢哋嘅2樓度入嚟啦。隨機咧拍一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呢啲店鋪啦，同埋人流啦。其實確實咧人流係好多嘅，因為大部分都係本地人。見到好大間嘅AEON啊，佢就係1至3樓咧都有嘅。所以咧可以喺度睇衫啊，買啲家具啊咁樣嘅。呢邊咧有路上阿姨啊、絕美啊。呢邊2樓咧基本上就係小食啊，同埋一啲衣服啊咁樣嘅。好多糖水鋪啊，雪糕啦。隔離就有間披薩克，有好多人喺度食飯啦。仲有啲炸串。呢度咧亦都有個 food court 啦，佢哋就叫星食會。我自己之前咧就喺度食過嘢啦，好似係食一間肉夾饃嘅大米先生啦，啲湘菜嘅快餐店。跟住咧仲有間客家本色嘅客家菜。見到咧呢邊都有屈臣氏啊，仲有另一間嘅卓斯尼，嗰間好大間嘅服裝店。見到咧內地咧好興喺商場入邊咧打機。呢啲就要充值啦，就可以打若干時間㗎啦。過到嚟呢邊咧都係一啲糖水鋪啊，同埋嘢飲店啊咁樣。另外都有好熟悉嘅良品鋪子啦，煲豬公啦，係啦。之後咧就見到有間食川菜嘅愉悅。亦都有隔離呢間叫老香園潮式滷水店。呢啲咧都喺羅湖啊、福田會比較少見。半哥亮啦，食肉蟹煲嘅。仲有呢間咧范文花都好出名嘅，即係尊重面部。同洗面貓咧有得揮。當然亦都有好多分店嘅老碗會啦。韓國嘅自助烤肉漢陽亭，而家咧非常之多人啊！基本上咧見到都係全部都係內地人嚟嘅，即係絕少我哋香港人嘅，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啲啦，係啦。隔離咧就係呢間啦，中影南方國際影城，就睇電影啦。好啦，上到嚟佢哋頂樓3樓啦，睇下啦。一樣咧都係有AEON嘅。AEON咧我係好中意嚟佢呢度嘅，因為我之前咧就喺呢度咧買咗啲好多小朋友嘅嘢。大家如果中意就好齊全嘅，因為佢成層都係好大嘅。大家咧可以嚟呢度睇睇啦。好啊，AEON行翻出嚟咧，見到咧其實佢哋都有個又係一條小美食街，娃萊達啦、文通冰室啊都喺呢度噶啦。跟住咧一齊行啦。見到咧都有啲叫做樂摩巴按摩嘅座椅，流動嘅按摩座椅。呢度咧就有啲補習嘅店鋪啦，然後咧就係好多店鋪嘅百合里。跟住咧我小朋友好中意玩嘅彈珠啊，亦都有一個非常大嘅叫做深客極客森啊遊樂場。
咁呢啲咧就可以喺度玩下夾公仔啊，一啲小朋友嘅遊戲啊，咁啊啱晒啲10歲以下嘅小朋友啦。咁啊可以過嚟呢邊咧玩翻一日都得。咁有間粵菜啦，遮騰遮煲，咁樣養髮嘅店鋪啦，呢啲都係美容護理養髮嘅啦。咁啊內地咧都興呢啲咁嘅迷你書店嘅，6折啊，全場6折，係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中庭嘅位置啦，跟住就會有間賣小朋友嘅衫啦，係啦。咁啊亦都有一間彈珠鋪啦，所以呢邊咧好多彈珠鋪。咁啊呢間小童嘅兒童理髮，同埋隔離咧有洗臉紅，仲有綠茶。咁呢間咧就係頭先嗰間啦，食酸菜魚嘅，我哋就叫酸道老壇市酸菜魚啦。好似搭電梯落翻嚟1樓啦，咁啊亦都有講晒成個商場嘅一啲佈局啦。咁啊基本上2、3樓咧都係一啲吃喝嘅嘢啦，1樓咧都係嘅，咁啊輕食嘅店。咁啊 B1咧就係停車場。咁啊落到嚟1樓啦，見到咧有華為啊，同埋榮耀啊、OPPO 啊。手機店全部都係 vivo 啊，好多嘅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手機店呢邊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星巴克啦。咁基本上咧嗱，成個商場1至3樓，其實就好多吃喝嘅嘢嘅。咁啊睇下大家啱唔啱啦，或者就係想唔想逃離香港人嘅目光啦，自己享受下一個我哋香港人自己嘅一個天地啦，叫做咁啊呢個咧就係佢哋東部星月天地嘅商場啦，俾大家睇下佢哋嘅外圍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都8點啦，肚餓啦，我就去揾間食店食下嘢先。嗱，樓下咧地方咧都好多呢啲兒童天地嘅，咁啊玩下啲機車啊，咁啊前面咧就有一條小馬車。所以咧，而家內地啲人咧，小朋友真係好幸福，玩下金魚。我嘅小朋友都係好中意玩呢啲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會過嚟啦，你咧玩埋呢啲迴旋木馬。你話香港邊度有嘅？即係以前荔園就有，都唔知荔園都唔知有冇人認識嚟㗎。好啦，行咗陣咧，嗱就唔係食中國漢堡塔斯丁嘅，咁啊見到有間東北燒烤店喎，叫兵哥東北燒烤，仲有慕尼黑蒸啤酒，咁啊，不如咧嚟試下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店鋪啦，嗱，咁啊見到都有5、6張台嘅，咁啊頭先咧啱啱有位食客走咗啦，咁我就可以拍下全景啦，嗱，咁啊介紹下我嗌啲咩啊？嗱，呢個咧好特別嘅名叫欠抽的黃瓜，即係欠打嘅黃瓜，係啦，咁啊啲黃瓜睇下好唔好味先。另外咧就係到呢個啦，就係烤翡菜，咁啊總共有5寸嘅，咁啊10零蚊嘅啫都係。最重要咧就梗係呢兜啦，哇東北燒烤嘅烤嘢啦，咁啊佢下邊咧其實就有火喺度，即係保溫嘅，所以咧唔使怕話會食到凍咗啦咁樣嘅。咁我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叫做烤麵筋，係啦，咁啊2寸。烤麵筋係呢隻2寸，係啦，然後咧就係呢個咧就叫做咩咧？蒜蓉烤豆皮3寸嘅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有啲雞架啦，嗱佢哋呢個名叫CC 雞架，係啦，然後就係滷味牛肉串，跟住就羊肉串啦，同埋就係雞皮串啦，咁啊總共咧咁多樣嘢就100蚊鬆啲嘅啫，嗱咁。本來都諗住嗌嘢飲嘅，就唔使擔心啦。原來咧收藏打卡咧就有一支，呢支咧叫做大百利嘅，我諗都係一啲氣泡汽水啦。好啦，咁啊開始啦，咁啊先飲下啲正嘢先啦，飲下佢哋嘅大百利。好，飲下先，啤一啤佢。其實就氣泡水嚟嘅，睇下咩味道先。飲到啲梨味嘅。係啦，泡泡水，冰冰涼涼感覺幾正嘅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叫做去脂雞皮串啊，係啦，冇脂肪嘅話，係咪真係咧？
嗱，我咧就嗌咗佢哋有唔辣、微辣、中辣同埋大辣，咁我嗌咗微辣啦。主要係雞肉同埋雞皮嘅一齊混合體咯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軟綿綿嘅咁嘅感覺啊，係啦。又唔係菜，即係好，反而係好滑嘅感覺。嗱，佢哋3串咧，但係呢度2串咧就10蚊，即係5蚊一串。好啦，咁第2味咧嗱，試下佢哋嘅羊肉串先。咁我咧就係咗都係2串，咁啊羊肉串又梗係貴啲啦，10蚊一串啊都要。得下。哇！好嗰陣羊肉味好濃啊，同埋咧佢哋燒得好靚啊，見到金黃色有啲芝麻喺上面嘅，所以咧，好味。羊肉串我幾中意。好啦，咁第3味咧我就嗌咗呢個叫做滷味牛肉串，嗱唔係講緊粗口嘅，都係叫滷味牛肉串嘅，個名幾有嚇。咁啊2串我就嗌咗嗱，咁啊20蚊，都係10蚊一串，同羊肉串一樣啦。嗌先，牛肉味道咧就唔係算好濃烈，夾雜咗嗰啲燒烤味道。咁咧嗱，即係有對比啦，有對比咧有傷害啦。我就覺得個羊肉串好味啲啦。如果大家都咁嘅價錢，好啦，跟住咧就介紹一啲比較特別嘅嘢啦。嗱，呢個係咩咧？大家估下啦，叫做蒜蓉烤豆皮，係啦，蒜蓉烤豆皮，咁啊唔係肉嚟嘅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原來咧係要一路咁樣食晒嘅，即係吸唔到嘅。所以咧要一次過嗱，起碼都食到大半嘅啦，都係好煙韌嘅。咁即係入邊有啲蒜蓉味啦，同埋就煙硬嘅感覺。咁呢個咧其實就可以同啲，即係如果大家係情侶關係嘅話咧，就可以揀呢個啦。大家一齊可以咁樣嚟食啊！好啦，嗱呢個咧係咩咧？嗱呢個先係真正嘅蒜蓉烤豆皮。咁我頭先講錯咗，真係太難啦，好接近啊佢哋。頭先嗰個咧叫烤麵筋，嗱呢個就烤豆皮啦。嗱真正嘅蒜蓉烤豆皮試下啦。嗱入邊咧其實都有少少肉喺入邊嘅。好，跟住另外一個素菜啦，就係烤呢個翡菜啦。哇，睇下幾長呢條翡菜。食唔到先。嗱佢呢度咧，即係一 set 咧5串嘅，咁啊都係12蚊一份。咁啊比食其他菜類咧，嗰個口感唔同。有啲似菜心嗰啲葉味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先嚟食佢呢個啦，特別嘅嘢啦，就係呢個啦，欠臭嘅黃瓜，即係欠打嘅黃瓜。嗱咁啊食全部都係啲青瓜同埋花生啊，仲有啲菜葉啊咁樣。有少少辣啦，因為嗌咗微辣嘅啫，我幾過癮嘅，又係好開胃嘅呢個菜。花生亦都好脆啊。咁呢啲咧，其實如果你話加碗白飯落去咧，就冇得頂嘅啲撈味啊，多埋佢。好啦，咁食完啦，嗱見到啦，就清晒啦。咁當然食完一定要飲下佢哋嘅大白梨果汁，哇，非常之正。咁一定要點啊嗱，收藏打卡有啦，免費嘅。咁見到啦，亦都我都會打包咗啲食物俾屋企人啊，因為屋企人都食得辣，同埋好中意食燒烤嘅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丹竹頭3號線，介紹咗呢個東部嘅星月天地呢個商場啦，吃喝玩樂同埋買小朋友買日用品啊，因為有個好大嘅 AEON 超市同埋商場，大家咧吃喝玩樂都得啦。如果中意食燒烤嘅朋友咧，更加一定要嚟到呢間啦。呢間咧就叫做兵哥東北燒烤啦。我覺得都幾抵食嘅，100蚊人頭食到好飽㗎啦。大家咧可以坐地鐵3號線嚟到呢度啦。今集時間到啦，希望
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，記得點讚訂閱啦。如果有咩嘅丹竹頭有啲咩嘅美食同埋好玩嘅嘢咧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或者就係其他地方有啲咩好玩想我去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話俾我知，等我去體驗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